美國國家運輸安全委員會簡稱 NTSB 4月1號話俾路透社知，NTSB 正喺華盛頓嘅實驗室協助中國進行東航失事客機波音737-800語音記錄數據嘅下載。呢架失事客機喺3月21號喺廣西梧州藤縣墜毀，機上132人全部遇難，係中國大陸28年嚟最致命嘅空難。駕駛艙語音記錄器同飛行數據記錄器被稱為黑盒。目前失事客機嘅2個黑盒均已經揾到。喺東航事件中，空中交通管制員喺飛機墜毀前冇聽到飛行員嘅任何消息，呢個使得黑盒提供嘅數據尤為重要。1號較早時候 ，NTSB 話一個由3名調查人員組成嘅小組已經前往中國協助調查。NTSB 話調查人員將被限制與調查之外人員嘅互動，與北京奧運會嘅安全程序類似。呢個將讓佢哋得以無需隔離而立即開始工作。NTSB 又表示，美國小組乘商業航班前往中國，目前仲唔清楚佢哋是否將前往墜機現場，亦都唔清楚佢哋將喺中國停留幾耐，但係佢哋有可能會喺中國逗留幾個星期。NTSB 仲話，嚟自波音公司嘅一個小組亦都正前往中國協助調查。根據國際規則，此次調查將由中方牽頭，並邀請飛機原產國嘅相關機構參與調查。中國民航局4月2號證實 ，NTSB 派出嘅工作小組已經抵達中國參與事故嘅調查。